Hello，大家好，咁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嘅 ROH Talk 啦。咁樣呢，台灣高雄嘅女媽媽講過啦，孩子記得爸爸媽媽永遠愛你哦，放膽去追夢吧。咁呢一個呢係我 ROH Talk 嘅目錄。咁首先做翻個自我嘅介紹先啦。咁呢一個係我 ROH 嘅 poster 啦，咁樣上面有我嘅求學經歷。而我係邊個呢？我係吳尖尖啦，咁樣而家係喺台灣讀書嘅僑生，咁亦都係一個香港人。咁其實已經喺台灣讀書讀咗3年啦，咁亦都行過同一般僑生行過嘅路應該有啲唔同嘅，所以希望藉住今日嘅分享啦，同大家分享翻我行過嘅路同埋一啲心路歷程，係啦。咁樣亦都要先介紹翻我嘅學校，我學校係國立台灣大學啦，咁亦都被其他人稱為台北嘅後花園。咁原因係咧，學校係校園環境係非常之大啦、優美啦，同埋有好多嘅花草樹木啦。同埋我學校，我覺得實在太大啦，係會蕩失路嘅，因為我自己都試過。咁但係第一次喺台大上堂嗰陣時啦，我係真係揾唔到個課室喺邊啦，最尾係要打電話去問人哋點樣個課室喺邊度。係啊，所以台大係一個非常之大又靚又多花草樹木，但係又會蕩失路嘅學校。咁樣啦，係由於台大咧係位於公館區，所以其實大眾運輸咧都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嘅。咁有巴士啦，咁巴士係可以通往唔同嘅地方，可能去台北嘅動物園啦，又或者去台北車站。咁另外亦都有公館地鐵站啦，亦都係同巴士一樣，都係去唔同嘅地方。咁另外亦都有 U-Bike 啦，咁 U-Bike 咧就有成幾百部俾我哋任意踩啦，係啦，咁係非常非常方便嘅。咁另外啦，我學校亦都係位於一個非常之便利嘅生活圈，因為咧衣食住行各方面咧，其實都已經可以喺公館嗰度解決噶啦。咁另外咧，公館亦都有一個特色，就係有呢個公館夜市。咁雖然可能唔係好大，咁但係咧佢同士林夜市啊或者其他夜市一樣，其實都應有盡有。要咩珍珠奶茶啊、炸雞扒，其實都可以喺度食到。所以我哋學生係唔需要特登走去其他夜市咧，已經係可以享受到好好食嘅食物。咁另外啦，台大亦都有自己嘅特色嘅，咁有3樣啦，包括呢個台大牛奶，跟住仲有小木屋同埋呢個單車。咁首先就係台大牛奶啦，因為台大咧係有自己嘅農場，然後亦都有一啲要自己養一啲動物啦，咁包括呢個牛啦，跟住之後啲牛就係生產啲牛奶出嚟，然後我哋學校就會賣俾學生。咁牛奶係非常非常之搶手嘅，因為除咗學生會買之外咧，出面啲公公婆婆其實都會嚟學校買啦。跟住一朝早可能8點開賣，8點半已經係賣晒㗎啦。跟住試過最離譜啦，又或者最極端嘅就係我哋會出咗限購令啦，每人2支牛奶，係啦。但係其實我係未試過飲台大牛奶，因為我可能冇咁早起身啦，同埋我冇咁嘅毅力去搶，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大家有機會咧，都不妨可以嚟試下，因為其實我哋除咗台大牛奶咧，亦都有其他嘅乳製品嘅，所以大家都可以嚟試下。咁另外一個特點咧，就係呢一個台大嘅小木屋，咁咧佢主打咧就係呢一個嘅鬆餅，咁亦都即係香港嘅格仔餅啦。咁佢係會有唔同嘅口味啦，可能有德國香腸又或者日式嘅啦。另外如果食甜嘅咧，就係可能唔知抹茶醬啊、朱古力醬又或者係有雪糕，係啦都有嘅，所以大家亦都可以試下嘅。咁另外一個特色咧就係單車，咁因為好似我頭先咁講啦，台大實在係太大啦，係會蕩失路嘅啦。第一、第二就係如果其實我以前我係唔踩單車，以前我係行路嘅，可能由學校門口行到即係由前門行到去後門咧，其實係15分鐘係走唔甩嘅，係啦，係你諗下烈日當空之下，其實係更加辛苦啦行路，最尾係焗住都係踩單車啦，係啦，咁台大係好多單車，跟住可能每日嘅放學又或者一朝早上堂咧，係幾千部單車，唔知喺四面，因為台大好多出口，跟住四面八方咁樣湧入嚟，係啦，所以如果大家有機會去台大參觀咧，亦都係要小心呢個單車，係啦，因為單車係睇路唔睇人嘅。但係會見到非常之壯觀，即係如果泊單車嗰啲位係非常之壯觀，啲單車一架搭一架咁樣。咁另外都要介紹呢個系所啦。咁
咁喺介紹系所之前咧，就同大家探討翻一個問題，就係究竟我哋要揀學校啊，定係揀系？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人生嘅難題，因為太難揀啦。同大家分享翻啦，我係即係我哋，譬如我哋香港人啦，我哋可以選擇呢個個人申請或者聯合分發係嚟台灣讀書嘅。咁我自己係聯合分發啦，咁樣其實我哋要填70個 choice 嘅，跟住70個 choice 裏面咧就大家任意排啦嚇。咁但係因為台灣太多學校，呢個第一點啦，第二嘅就係唔知點樣排係啦。咁最尾我自己排嗰陣時係我會將所有出名嘅國立大學先排咗頭30個 choice， 跟住最尾嗰40個 choice 係排出名嘅私立大學。咁當然呢個係淨係我自己嘅做法啦，但係你係唔一定去跟呢個方法嘅，因為我覺得無論係揀學校定揀系咧，其實都係各有千秋嘅。因為如果你揀咗學校啦，跟住如果你入咗一個可能你唔中意嘅系，咁你可以，如果你要轉系咧，呢個機會率係高啲嘅，即係個機會率係高過你由另外一間學校轉入你想讀嘅嗰間學校。但係如果你係揀系咧，算係追求所好啦，就係你可能本身已經有一個目標係你想讀呢樣嘢，咁你就嚟咗台灣，咁4年就好好去讀好佢，或者好好去發揮佢，所以係各有各嘅好處，睇下你點樣去睇嘅啫。咁我自己比較特別啦，因為我自己一開頭其實係讀師大嘅，咁係師大我讀過，跟住到而家讀台大啦。咁我覺得係一個人生嘅轉捩點嚟嘅。咁因為我係點解會有呢個咁嘅過程，係因為我係考咗一個台灣嘅轉學考啦。咁係最尾係非常之好彩咁樣由師大嘅東亞政治與經濟組係轉咗去台大政治系嘅。咁樣我覺得呢一 part 可能會有啲嘅僑生嘅朋友或者同學係會想更加了解呢一方面嘅嘢啦，咁所以我亦都會喺我 IELTS Part 2嘅部分咧係同大家做一個詳細嘅介紹。咁當然啦，喺呢一 part 之前都係會 show 俾大家睇，我係證明呢個係我嘅考試成績單啦，證明我係有考過嘅，係啦，大家我都唔啱大家放大嚟睇，係啦，咁最尾係好彩咁樣就係正取。好，咁之後就係台大政治啦，即係我而家讀緊嘅係啦。咁我覺得政治咧係眾人之事，呢一句係講得非常之啱嘅。因為無論你有幾憎政治，你有幾咁討厭佢啦，但係佢都會揾上門㗎，你都係走唔甩啦嚇。所以我覺得越早了解政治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對於我嘅人生啦嚇，同埋亦都會政治係帶俾我一個算係比較多角度嘅思考。咁而台大政治系裏面咧，我讀緊嘅係政治理論組啦。咁而台大政治係分咗3個組別嘅，第一個就係政治理論，第二個係國際關係，第三個係公共行政。咁有啲人就成日問我，就係話，尖尖咁你畢業之後你諗住點啊？你諗住繼續讀上去啊，定係讀其他嘢啊，定係出嚟工作？係啦，咁亦都有啲人會問，就係大家係咪都係以做政府工為目標㗎？係啦，咁我舉翻台灣嘅例子啦，咁因為其實可能讀國際關係或者讀公共行政嘅人咧，就係會傾向可能係考翻台灣政府嘅，可能考外交官啦，又或者公務員啦。但係其實呢啲淨係某一啲同學先至會咁樣嘅啫，而其實好多同學可能畢咗業之後咧，係真係唔會再做同政治有關嘅嘢啦，又或者係做政府工嘅，因為其實各人各有志啦，所以我諗就係其實仲有就係你而家讀乜嘢唔代表你出嚟係做乜嘢嘅，所以我諗就係以你嘅興趣為目標啦，你有興趣讀乜嘢就讀乜嘢，係啦。而跟住咧就會同大家分享翻，我覺得我喺讀大學以嚟2個印象非常之深刻嘅課程，咁一個叫做茶與茶葉啦，另外一個係經營管理實務。咁首先第一個先啦，茶與茶葉。咁啊，聽個名可能就會問啊，你哋係咪上堂會飲茶嘅咧？我哋係真係上堂會飲茶嘅。咁我哋就係上堂，其實老師會介紹好多茶嘅知識啦，可能包括點樣去種植茶葉啊、茶樹啊，又或者茶點樣保存啊，又或者係唔同地方嘅茶有咩分別啦。咁而喺最尾落堂前10分鐘咧，老師就會安排一啲時間，就係俾我哋係喺嗰個課室嘅門口飲茶，同埋介紹翻我哋當日飲嘅茶會係乜嘢嘅品種，有咩特別之處。咁其實我哋一個學期啦，大約上我哋上15堂度啦，但係每一堂咧，其實都會有機會飲
6到8種茶，所以其實成個學期咧係飲咗超過50種茶。咁我覺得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課程啦，因為好少學校會有覺得呢啲算係有啲專業又有啲業餘，總言之係帶俾我一啲比較算係專業嘅知識啦。對於我嚟講，因為如果唔係，可能我平時飲茶淨係會覺得個茶可能好苦澀啊，又或者淨係陣味唔同，但係又真係唔知講唔出佢哋究竟係邊度有分別。所以我覺得上呢個 course 係增進咗我對於茶嘅知識嘅。咁另外一個係經營管理實務。咁經營管理實務咧係屬於三校聯盟嘅課程嚟嘅。咁乜嘢係三校聯盟咧？咁其實佢就係台大啦，即係我而家讀緊嗰間學校啦，跟住就係師大啦，我以前嘅學校啦，同埋國立台灣科技大學組成嘅一個聯盟。咁組成嘅原因咧，就係因為雖然台大係一個綜合型嘅大學，但其實佢喺某啲方面咧，其實係冇咁專精嘅。例如師大啦，師大係以培養老師係最出名嘅。咁但係台大呢方面咧嘅資訊啦，又或者呢方面嘅知識係比較少。而國立台灣科技大學咧，可能喺理工科係會更加強勁啦，又或者有啲係咧係台大冇而得台科大先有嘅。咁而因為呢3間學校咧係個距離係非常非常之近，譬如師大去台大咧嘅時間可能行路都係15分鐘到20分鐘內可以解決啦。而台大同台科大嘅距離係爭過一條馬路嘅啫，所以係非常近嘅情況下咧，佢哋最尾就組成咗一個嘅三校聯盟啦。咁亦都係希望除咗係一啲資源嘅互相嘅運用、有效咁利用之外咧，亦都係增進三校同學嘅一啲交流、學術性嘅交流。咁而我上嗰個嘅經營管理實務咧，我覺得算係一個管理之外嘅課程，因為雖然聽個名咧就好學術性啦，即係雖然因為我係讀政治系嘅，咁我都覺得我經營管理嘅相關嘅資訊或者相關嘅學識其實唔係好多，但係上呢堂咧就會覺得呢一堂係可能重點咧反而唔係喺管理，而係 DNA 嘅重要性。咁你可能就會話啦，或者會問啦，乜嘢 DNA？係啦，咁其實我哋成個 course 咧，可能17堂，即係唔計放假，可能16、17堂啦。我哋有一半嘅時間咧，老師都係會請咗外面嘅嘉賓嚟。咁有啲可能係邊度嘅董事長啊，邊度嘅老闆啊咁樣，嚟同我哋做一個分享。咁其實喺呢啲嘉賓嘅身上咧，都會睇到佢哋有啲共同嘅特質或者共同嘅 DNA 啦，就係佢哋可能對於佢哋嘅工作係非常之熱誠啦，非常之中意佢哋嘅工作啦，跟住佢哋係可能唔計較但又非常之有忍耐力，同埋觀察非常入微咁樣，所以佢哋因為身上有呢啲特質咧，導致佢哋係成功嘅。咁另外啦，我哋呢一堂比較特別嘅地方咧，我哋會有一個 group project。咁 group project 咧嘅題目就係如何擴大心胸。其實呢個名，其實我哋大家聽到我哋都有啲 O 嘴啦，因為我哋呢堂唔係經營管理實務嚟嘅咩？點解會變咗好似心靈成長實務咁樣？好似唔係好拉更嘅，即係冇應該話冇乜拉能啦，同呢個經營管理。但係其實呢一個 project 嘅原因咧，係希望我哋即係擴大心胸，因為其實我哋自己其實每一組都係做同樣嘅題目，但係做嘅方法唔同。咁我哋個組咧係用咗一個就係同陌生人傾偈啦，係戴住眼罩。咁跟住就係透過眼罩，其實係因為其實我哋可能同陌生人傾偈咧，會有時會有呢一個第一印象啦。咁第一印象都會影響我哋對嗰個人之後嘅印象。咁但係我哋戴住眼罩咧，就係將呢個印象係將佢完全係消滅咗啦。咁同埋亦都因為戴住眼罩，其實一開頭我自己好緊張嘅，可能又叉住腰啊，又或者揞住隻眼。雖然戴咗眼罩，住佢揞住隻眼啦，好緊張。但係透過呢一個嘅過程，其實會學識點樣去面對一啲唔肯定嘅事物咯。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亦都係培養咗頭先講嘅 DNA 係啦，即係雖然當然唔係全部 DNA 啦，但係一個慢慢培養嘅過程。所以呢一堂我覺得係帶俾我非常之多嘅體驗啦，亦都係學識咗好多嘢。咁另外啦，就係課外活動，我覺得學習咧唔係人生嘅全部嚟嘅。即係講真嗰句，我 DSE 咧考得真係唔係好啦。雖然我之前冇人信嘅，因為你一定會諗，你又讀師大又讀台大，你成績點會差得去邊咧？但我成績真係唔係好嘅，我就可以咁樣講。因為我哋真係到我開始讀住學校，我先覺得自己真係喺度讀緊書，所以我之前 DSE 真係唔係讀緊書。係啦，但係呢個唔係重點，重點就係我覺得除咗學習之外啦，
人生裏面有好多嘢咧係可以做嘅，咁包括多參加啲課外活動啦。咁而係我入咗台大之後咧，我就參加咗一個叫做台大政治領袖營。咁其實咧係帶一啲中學生啦，特別係 Form 4到 Form 6嘅中學生咧，算係帶佢哋進入呢個政治嘅世界啦。因為我哋喺成個政治領袖營嘅裏面係5日4夜，咁咧就會將佢哋，因為我哋有成百幾個高中生，即係百幾個中學生參加啦，咁啊將佢哋分成唔同嘅黨派，同埋或者係唔同嘅媒體咧，然後佢哋係自己運作，然後再自己選一個模擬嘅國會同埋領呢個總統出嚟。咁我覺得算係帶領佢哋去進行一個思辨之旅，同埋係真係開始了解到政治對於佢哋嘅人生有咩影響。咁另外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咧，就係馬英九前總統馬英九先生係啦。咁樣咧，因為我哋呢一個嘅台大政治領袖營咧，係其實每一年都有搞嘅。咁但係因為我 join 嗰年咧係2015年嘅暑假7月啦，咁樣非常之神奇地就請到呢一個台灣前總統馬英九先生係嚟到我哋台大社科院咧，係同呢一紮嘅中學生咧係做一啲比較 close 嘅接觸啦，係啦。咁咧即係除咗可能馬英九先生係坐喺下面係發表一啲講話啦，咁另外佢亦都會同啲嘅中學生係有啲嘅互動嘅。咁因為佢係真係會上到去梯級同佢哋傾偈啦，跟住我同馬英九先生嘅距離其實亦都係非常非常之近嘅，即係可能我係可以摸到佢，雖然我真係唔會咁樣做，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亦都係帶俾高中生係一啲唔同嘅體驗啦，係真係可以真係慢慢開始認識到政治係乜嘢。咁另外啦，我亦都有參加台大校事館嘅導覽。咁呢一個係咩嚟嘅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學校咧係有一個台大校事館係專門介紹台大嘅歷史嘅。咁我哋台大校事館咧係會提供普通話、英文同埋日文嘅導覽啦。咁因為呢一個台大校事館導覽其實亦都係我服務學習嘅其中一 part 啦。咁跟住我就同嗰邊講話，咁不如我用廣東話介紹啦。因為其實每一年咧參觀台大校事館嘅人咧都係會有一啲係譬如香港人啦或者澳門人都係會嚟參觀嘅。咁我覺得用廣東話嗰個感覺係親切啲嘅，所以我就同佢哋講話我提供呢個咁嘅服務係啦。咁呢一個學期其實我係提供咗2次嘅廣東話嘅導覽啦。咁第一次咧係接待呢個香港資優學院嘅中學生，咁其實佢哋嚟自唔同嘅學校，咁亦都非常之活潑啦，帶俾我非常之深嘅體驗啦。因為其實呢一團係真係我第一次接嘅，第一次展開我嘅導覽嘅活動啦。咁佢哋係我講一句，佢哋講10句，所以非常之熱鬧，但係亦都令我體會頗深，係啦。咁而另外一場咧就係呢一個香港嘅浸會大學化學系嘅同學，咁亦都係嚟台大校事館參觀啦，咁亦都係帶佢哋係講解咗台大嘅歷史。咁我就係覺得呢個導覽嘅活動啦，其實係除咗即係會增加到我嘅膽量啦，喺咁多人面前講嘢唔會咁緊張，同埋提升我嘅 presentation 嘅 skill 就係咁樣。咁另外都係分享一個經驗，就係行陽明山。我覺得行山咧係其實真係人生係不斷咁樣往上爬嘅，係啦，因為行山亦都係非常之唔容易嘅。咁嗰陣時點解會行陽明山嘅咧？其實我本身嚟台灣，我係冇諗住行陽明山，亦都冇諗住行任何嘅山嘅，因為我真係好接嘅其實。咁跟住但係就係有 exchange 嘅朋友啦，咁就話希望想去行下陽明山，跟住就問我可唔可以帶，跟住我話好啦，咁我帶啦。但其實我真係未去過啦，跟住就係頂硬上咁就帶佢哋去啦。咁啊出發嗰下冇落雨嘅，因為佢哋呢站落雨啦，跟住就算啦，都洗濕咗個頭咯，咁就唯有焗住去啦。跟住之後就一路行，咁就行到上去山頂，即係最高峰，係啦，即係佢突然覺得有機會死喺嗰度，因為天氣太惡劣，但係就非常之寶貴嘅經驗啦。起碼覺得自己好彩自己冇放棄啦，又行埋落去啦，係啦。但係亦都覺得行山真係唔容易，我亦都同自己講，我永遠唔會再行山。咁另外一樣就係實習。咁我覺得實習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係一個可以提前了解到職場點樣運作啦，咁亦都係可以揾到人生嘅方向，因為你人生係唔可以重新嚟過嘅，
所以你越早揾到人生嘅方向，或者你越早知道你中意啲乜嘢，唔中意啲乜嘢，咁你以後要行嘅路其實會容易好多。咁點樣揾實習呢？其實好多人都成日都問我，又或者喺度討論呢個問題，因為其實我哋喺台灣讀書，我覺得係比較蝕底嘅，因為可能香港嘅朋友啦，喺香港讀大學嘅朋友，可能5月、6月已經放緊暑假啦，但係5、6月我哋仲喺度讀緊書，係啦，咁所以佢哋可能5、6月已經可以開始揾緊佢哋嘅實習，但係我哋係揾唔到咧，因為我哋唔可以提前 send 份 CV，因為我哋唔可以提前翻工嘛，所以最尾就係可能俾佢蝕底，或者更加難去揾到實習嘅。咁我覺得其實大家咧就係應該要善用網上嘅資源啦。咁所以我跟住就會介紹3個網站俾大家。第一個係學生職業生涯發展中心，咁呢個係一個台大嘅網站嚟嘅。咁你可能就會話啦，喂，你係讀台大啫，咁你梗係睇呢個啦，咁點解你要介紹呢個俾我呢？咁其實呢個網站首先佢係公開㗎啦，第二個就係佢係不定期咁樣更新一啲實習嘅資料，咁係會將需要實習嘅人員嘅公司咧係會將佢掟上去，然後可能有咩相關 requirement 都會掟埋上去啦，然後大家只要自己撳嚟睇，然後可能見到佢有咩需要，又或者你覺得適合你自己嘅，跟住你將你嘅資訊或者將你嘅 CV 自己掟過去就得，即係其實係冇限制係台大嘅學生可以睇，而係所有嘅學生都可以睇嘅，即係只要你想揾實習又或者你係想揾相關嘅資訊咧，你都可以喺呢個網站度睇到。咁另外一個係叫做 HiRecruit 嘅網站啦，咁呢個網站係屬於台灣政府嘅。咁呢個網站大家亦都係只要係設咗，即係申請一個戶口啦，然後將你嘅 CV 掟上去，或者你有咩 requirement 啦，跟住佢會幫你做一個 matching 嘅動作，幫你揾同你適合嘅公司。咁最尾咧就係會睇下你哋會唔會安排到一個面試幫你哋。咁另外啦，佢亦都會係幫僑生咧係舉辦一個好似香港啲實業博覽咁嘅活動啦。咁譬如佢哋會係1年裡面可能喺北部、中部、南部亦都會舉行最少1次或以上嘅實業博覽。咁如果有興趣嘅同學或者想留喺台灣做嘢嘅同學咧，亦都可以留意佢嘅最新嘅消息。咁仲有一個係青年事務委員會啦，呢個係一個香港政府嘅網站。咁因為有啲同學可能除咗係留喺台灣做嘢，或者留喺香港做嘢之後，可能亦都會想有機會去中國大陸度係做一啲實習嘅。咁上面咧係會有一啲中國大陸嘅實習嘅團啦，咁係會有唔同嘅主辦機構舉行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亦都可以上翻呢個網咧，係睇翻相關嘅資訊。咁我覺得喺呢度讀書讀咗3年咧，其實係會有啲心得同收穫嘅。咁第一個係我哋係咪真係俾人哋約咧？我諗大家可能有啲同學會經歷過啦，就係可能你讀 free camp 嘅嚟到呢邊，咁但係有時會發現好似台灣嘅同學佢哋 free camp 嘅程度可能比我哋好，即係可能佢哋 form 3、form 4已經學咗嘅嘢，但我哋到 form 5、form 6先學，即係可能有個差距啦。咁但係我諗就係你冇可能每一樣嘢都比佢差噶嘛，你梗係會有好過佢嘅嘢啦。咁如果你覺得你嗰科真係太弱，一係就勤能補拙啦，一係你就轉嗰個跑道啦。因為每一個人都係會有啲擅長嘅嘢嘅，所以呢個唔得，咪換第二個咯。同埋我覺得就算係全世界否定你咧，你都係唔可以否定自己嘅，因為如果連你都唔相信自己，冇人會再相信你。所以大家唔可以有一個諗法就係我哋係俾別人弱嘅，你相信自己嘅能力係啦。咁另外一個比較神奇嘅諗法就係，僑生係咪等於懶惰咧？即係身邊可能會有啲人，或者身邊有啲僑生嘅朋友啦，可能俾人哋一個錯覺就係佢哋好似成日走堂啦，又或者成日留喺宿舍好接啊，又唔使去上堂啊，跟住可能淨係得考試見到佢，即係一個學期18堂，你見得佢2、3次，即係唔使5隻手指數得晒，可能覺得你哋好懶。但係一樣米養百樣人，其實每個人有自己嘅特點，冇可能係所有人都係懶嘅。咁同埋我自己觀察啦，就係身邊嘅僑生朋友，其實我覺得都好犀利。即係我身邊可能有學妹係會可以全班50幾人，跟住考第4名，或者覺得好犀利。或者其他係嘅朋友啦，佢可能係成
成績單係 A 或者 A 加，係啦，係冇 A 減出現嘅，所以我諗唔可以將僑生同埋懶惰係掛鈎嘅咯。最重要係你自己點樣睇你嘅學業啦，你點樣對自己人生負責，我覺得就夠噶啦。咁有時仲會有一個迷思咧，就係嚟台灣讀書就係等於旅遊。大家可能睇嗰啲旅遊節目啦，跟住就會覺得哇，台灣又地大物博啦，算係比香港大啊嘛，因為又有好嘢食啊，又好風景啦，跟住之後就覺得好似嚟4年讀書可以玩勻台灣，但我又覺得我好似冇呢個感覺啦。當然第一個原因可能我比較接啦嚇，咁另外一個原因就係我身邊有啲香港嘅朋友可能同我講話讀大學好辛苦，一個 sem 可能5、6科，但我就會話嚇，但我呢啲讀 double 嘅喎，因為其實可能我哋畢業學分一樣，但係佢哋個計法又唔同啦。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係我哋最慘咧，有啲讀理工科嘅同學我知嘅就係，可能你要做即係要上一啲 experiment 嘅堂，但係佢又唔計 credit 啦，但係你又要上咗先去畢業啦，呢啲更慘。所以其實咧，嚟呢邊讀書真係唔係代表旅遊嘅，我覺得嚟呢邊讀書就真係讀書，係真係讀得好辛苦添。係啦，所以大家唔好認為嚟台灣讀書就真係好 hea，覺得知唔知讀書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咧，喺台灣讀書。咁我覺得喺台灣讀書其實算係離開我自己嘅舒適圈啦，因為你唔行出去，你係唔會知世界有幾大嘅。即係當然可能有啲同學喺度就會話啦，就係話喂，台灣人眼光好似好狹窄喎，你諗下佢哋眼中除咗台灣，跟住日本再加埋美國，又好似冇啦，你揾唔到第三個國家喎，係咪先？咁但係我覺得係。可能有一小部分人係抱住一個咁嘅諗法，但係唔係全部人都係嘅。因為我自己身邊咧，其實有好多人嗰個世界觀，我覺得係非常之大。而日本同美國可能淨係佢一小個角落嚟嘅啫。所以我諗最緊要係多啲同台灣嘅朋友啦、同學做一啲交流啦，係啦，或者係比較有深度嘅交流，係啦。咁樣我覺得係會比較先至會比較易知道佢哋眼中嘅世界係點樣啦，係啦。咁另外啦，我覺得嚟台灣讀書其實係學識咗獨立同自主啦，因為人係要長大嘅。咁係我哋離鄉別井咁樣嚟到台灣讀書，其實我哋所有嘅家頭細務啊，煮飯打掃，其實我哋自己一腳踢自己搞掂晒，佢係冇人會幫到我哋，所以係培養咗我哋點樣去自己照顧自己啦，我覺得。另外，我覺得我自己嚟台灣讀書，我自己啊係算係不斷進步嘅，因為我每一個學期其實我會 set 定一個目標俾自己啦，就希望自己完成嘅。譬如可能我 Year One 喺師大嗰陣時咧，第一個學期我參加啦啦隊，咁第二學期我要考專學考啦，咁好彩咁樣成功咗之後，睇台大嘅第一個學期咧，亦即係我 Year Two 嘅時候咧，就係要適應環境，因為我覺得適應環境其實係需要時間，唔係話你一個月或者一個禮拜就可以適應到環境，所以係需要時間嘅。咁跟住喺 Year Two 第二個學期，可能就係要考好啲啦，起碼可能班上面大約係前15名咁樣。咁之後 Year Three 嘅時候，可能第一學期係要考好 IELTS 啦，咁第二個學期就係申請呢個實習。咁因為每個學期都會 set 一個目標嘅，咁希望自己可以完成到啦。另外亦都係鼓勵自己或者推動自己繼續向前行。咁另外我覺得台灣同香港咧，其實係有好大嘅生活上嘅差異嘅，係仲要係唔同種類。咁主要係同大家分享翻係文化、語言同飲食啦。咁文化方面舉翻個例就係、可能對於準時嘅態度啦，可能我哋香港人，我哋如果約咗12點，可能12:05或者10分咧，就已經係算係可以接受嘅。但係15分就開始覺得好似有啲離譜喎，係啦。咁但係可能對於台灣嘅同學嚟講咧，12:15，啱㗎啦，啱啱好，大家可能有12:15嚟過呢個時間，啱啱算係一個準時嘅代表。咁我自己試過係，我嗰次我哋約咗一個 group project 啦，咁係。大家已經遲到，因為我知大家會遲到，所以我已經遲到。但我可能遲咗15分鐘，但我竟然係第一個去到啦。跟住之後其他人陸續咁嚟啦，跟住仲要有人係夠膽死同我講話，佢啱啱先喺屋企出門口之後，我哋最尾成張等咗1粒鐘。係啦，咁所以其實大家對於準時嘅態度係非常之唔同嘅。咁所以喺文化上嘅差異，大家可能都要留意翻啦。咁另外一個就係語言上嘅差異啦。咁雖然可能我哋大家用緊嘅咧都係繁體字，但係我哋一個係講普通話，一個係講廣東話。咁大家可能有時講普通話講得唔係咁好啦，咁或者有啲嗰啲叫
口音啦，可能會俾人笑啦。咁我諗大家可以轉個角度睇，就係可能當台灣嘅朋友又或者係中國大陸嘅朋友係去到香港，跟住或者佢哋嘗試講幾句廣東話嘅時候，其實我哋都係會笑佢噶，係啦。咁所以就轉個角度諗，就係呢一個都係一個正常嘅情況。咁我覺得我應該就得兩個方法解決啫，一係就係你忍一忍笑一笑啦，係啦，因為呢個差異係即係語言上嘅差異唔係短期內可以解決嘅，最緊要係擴大自己心胸，係接受呢個差異，又或者學好自己嘅普通話，係啦，將佢流利到可以連台灣人都聽唔出你唔係台灣人咁，我覺得呢個呃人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嘅手段嚟嘅，係啦。咁另外一個就係飲食上嘅差異，咁大家可能睇旅遊節目嗰陣時都話，哇，炸雞扒、珍珠奶茶又或者其他好飲食食好似都好好食，我每次睇旅遊節目，呢個係真嘅。但係咧，因為其實我哋平時睇到旅遊節目食物咧，好多都係炸嘅。但係你諗下香港可能有蒸、有煎、有炒，好多唔同嘅烹調方法。咁其實呢邊咧算係比較單一嘅烹調方法啦，所以大家可能食耐咗咧就會開始覺得唔習慣，又或者開始覺得佢油膩啦，係啦，同埋會厭嘅。所以我諗大家亦都係要知道有咁嘅差異。咁跟住就係我哋究竟要點樣適應大學嘅生活啦？咁可能有人會問，喺呢度可能見到有啲身邊嘅人每日都覺得好開心咧，或者覺得佢夢想中嘅大學生活應該係每日都過得好開心嘅。咁但係呢個係咪真嘅咧？另外就係人生其實真係唔會順風順水嘅，所以真係要學識點樣去適應環境同埋向人求助。咁同大家分享翻啦，就係其實我一開頭嚟到台灣啦，喺師大第一年嗰陣時嘅第一個學期咧，其實我由9月到11月，我每日都問自己一個問題，就係點解即係我就講話我自己啦，唔知點解你呢啲交友嗰個問題咁嚴重嘅？點解可以好似識唔到朋友喎？完全嗰陣時我唔 get 啦，即係我會覺得自己算係比較容易，算比較 talkative 嘅人，跟住但係又真係好似好難識朋友，跟住我係唔理解嘅。咁當然最後好彩係算係第2個學期開始融入到成個環境。咁但係另外亦都發現咗啦，其實台灣嘅大學啦，好多會喺開學之前暑假咧，其實已經係為即將要入嚟嘅大學生啦，就係舉辦一啲迎新嘅活動。所以其實有啲同學本身已經喺嗰啲迎新活動已經識咗噶啦。咁當佢哋再喺學校見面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一個進一步去加深佢哋嘅友誼啦。但係因為我哋啱啱先去到嗰個地方啦，所以係比較難融入佢哋，同埋比較難認識佢哋啦。咁我諗識人係可能係有啲困難嘅，咁但係都要慢慢適應啦。同埋如果當有唔開心嘅時候咧，係真係要向人求助。我覺得其實我哋身邊嘅僑生朋友啦，特別係即係因為我自己香港人啦，我就會覺得香港嘅朋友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大家諗下，可能我哋嚟台灣讀書4年，其實我哋見得最多可能就係我哋香港嘅朋友，即係喺呢度台灣讀書嘅香港朋友啦。所以其實佢哋可能比我哋仲 close 過同屋企人，所以如果有一個香港嘅朋友，當你有困難嗰陣時，佢可以 support 你，可以支援你嘅時候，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好嘅，所以亦都請大家珍惜身邊嘅朋友，特別係香港嘅朋友。另外一個就係希望大家可以不忘初心，相信自己啦。因為我相信每一個人嚟到台灣讀書咧，都係會有自己嘅理由嘅。無論係因為可能你自己想讀個科喺香港冇啊，又或者因為可能考 DSE 成績冇咁理想，咁可能喺香港讀唔到，但係如果喺呢邊讀到，亦都算係完咗你嘅夢想咧。咁我覺得最緊要係，如果有機會實現你嘅夢想，咁請大家就係唔好忘記你當初嚟台灣嘅原因，而繼續去實現自己嘅夢想。另外，就算面對幾大困難都好，亦都係相信自己有咁嘅能力。咁最後啦，我覺得夢想係人類前進嘅最大嘅動力嘅。咁套翻周星馳嗰句啦，做人如果冇夢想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咧？所以如果大家係有夢想，咁就我覺得係盡力去完成啦。因為最緊要係博盡無悔，同埋唔好令自己之後嘅人生有遺憾咯。即係唔好令自己會喺以後就後悔自己當初冇做到呢樣嘢，或者當初冇做咁嘅抉擇。係啦，所以有夢想就去趁住而家大家仲年輕嘅時候就去完成佢啦，係就係咁樣。咁我今日嘅 RH Talk 就完咗啦，咁多謝大家。